安順圖書館環境清靜優雅，入口嘅左手邊係細蚊仔嘅範圍，有台仔、凳仔俾佢哋去參考圖書。台上都有啲玩具俾細佬哥去搞。Mini Gallery 細型嘅呢個俾你哋參考觀賞。
樓上會議室參詳事情都可以。正對面呢，就係嗰啲大人、年輕人嘅地方，有圖書可以休息，有梳化坐住可以睇報紙，有啲喺呢度休息瞓覺，有啲喺嗰度小談，有啲喺嗰度上網。入門口呢個係左手邊，坐下呢度睇下個靚靚嘅七彩顏色，好養眼。鏘鏘鏘！靠得喺中間，嚟返呢度睇下呢個範圍，細蚊仔好鍾意嘅地方，狗竇啊！不過入邊呢就冇擠啲玩具嘅。有啲細蚊仔可以捐下去，幾個小朋友喺入邊傾下偈啊，休息嘅，幾唔錯嘅一個地方啊！有啲大人係喺呢度呢瞓覺㗎，有時瞓到咯咯聲啊！呢啲凳呢有七彩顏色㗎。細蚊仔最鍾意就係呢款凳啦，矮細啱晒佢哋嘅尺寸高度。呢度都有開啲電視機嘅，不過今日係閂咗啦。正話同呢個靠得嘅管理員，原來佢係由92年呢間圖書館一開始開嗰陣時，佢就嗰陣時係好似係21歲就開始喺呢度工作，到而家啦。佢講再多2年退休啦，佢講好成啊，俾嗰啲後生嘅人去接管去做咯。不過呢份工真係好輕鬆㗎。佢哋嘅工作人員嘅地方。你哋最鍾意搞嘅棋。其他嘅工作人員都陸續返嚟啦。聽講有5個管理員喺呢度。呢個範圍呢，就係
啊。每日都有好多嗰啲老人家，男性為多啦。聽講全部都喺你呢度坐住，裝下先啊。嗱，睇到嗎？坐住嗰度睇報紙啦。呢度有幾個種族嘅報紙啊，仲有 locker。有時有啲老人家呢，佢哋嘅耳仔聽唔到啦，佢哋就會開啲手機就開大聲咗多少嘅。雖然呢度係有擠嗰個水，佢嘅聲係比較嘈啲，但係都唔係一件問題。佢嘅水聲都幾優雅。想入嚟呢度嘅各位朋友，你哋可以隨意咁樣着拖鞋入嚟，就好似我啦，着拖鞋㗎，短褲㗎，但係佢哋都唔會講拒絕嘅，都係歡迎你哋入到嚟呢度休息，睇下啲書。記得多啲帶你哋嘅父母，一係兄弟姊妹。不論年紀，歡迎你哋嚟到呢度休息，嚟呢度睇書，就當多啲去拜訪朋友咁啦。好啦，視頻就到呢度。